今次我哋就揀咗喺香港西九龍咧，直接去到桂林西嘅高鐵。到埗之後咧，搭咗20分鐘嘅的咧，過到嚟呢間酒店啊，先至194蚊人仔咋。咁我哋會喺度住一晚啦，咁睇落去乾乾淨淨咧，空間感足夠都已經 OK 嘅啦。咁只係住一晚咧，我哋就唔諗住住咁貴嘅酒店。沿路上都有好多共享單車啦，咁我哋都租咗一架，因為我哋要去嘅景點咧，其實都好近，從中都慳翻唔少 call 車錢。第一站咧，我哋就去咗象鼻山啦。當日咧都好大風，而且陰天啦，感覺睇落去咧就冇咁靚。加上咧，我哋係差唔多接近4-5點嘅時間咧，都有好多旅行團喺度。但係嚟得桂林又冇理由唔去打個卡。夜晚我哋就去咗日月雙塔，反而呢度冇咁多人啦，都係打個卡影張相就走咗。跟住咧都係共享電單車嚟到呢個正陽步行街，其實都好近嘅。呢條街咧都係遊客區多，主要都係掃街啊，好多小食檔。今次咧真係帶錯衫啊，冇諗過嚟到係咁鬼凍嘅，都要即場買啲厚衫同埋長褲。好快脆已經嚟到第二日，我哋就 call 車咧，搭咗1個幾鐘頭咧嚟到陽朔。陽朔咧成個感覺真係超過桂林市區好多。咁我哋酒店嘅樓下咧就係陽朔西街，都想方便啲啦。樓下就有好多嘢食啊，好多嘢買。完全唔記得咗影間酒店係咩樣俾大家睇，但係咧我哋喺度留2晚嘅，大概300幾蚊度啦，個價錢都幾抵，環境都幾靚仔，係走日式風格。大家有興趣可以留言區度問我。到埗咧都係11點幾，仲好早啦，咁即刻出咗去覓食啊！咁我哋喺翻西街咧就食呢間和田苑，我見網上面嘅好評都幾多，都好多 YouTuber 有介紹過。餐廳出嚟咧係可以睇到成個西街嘅景色啊，見到咧好多地方都係山山水水咁樣，山連山嘅 feel 真係好正。如果咧有太陽嘅話，我相信個感覺係會更加好。好快脆啲嘢食就到啦，嗌咗個咕嚕肉啦，仲嗌咗個臘味炒飯。反而咧，我覺得個炒飯好食過個咕嚕肉。之後咧，仲嗌咗個北京烤鴨半隻，我記得係70幾蚊，都幾抵食嘅。食完之後咧，我哋都喺西街附近行下，因為時間尚早啊，其實好多鋪頭都未開。夜晚嚟嘅話咧，係會更加熱鬧，同埋明顯會多好多人。行過呢間鋪頭嘅時候咧，立眼望一望，哇，嚇死我！原來係假人嚟嘅。行咗一圈咧，都覺得賣嘅嘢差唔多啦，都係手信鋪啊，啲食物小食啊。咁嚟到呢一度咧，夜晚會再靚啲嘅，係會着晒燈嘅，不過就冇影到。大家有興趣都可以嚟行下打下卡。咁嚟得桂林點會唔食桂林米粉呢？呢一間呢係當地人推介俾我，但係我就覺得呢唔夠我求其揾嘅一間鋪頭食過嘅好食。入到嚟先知呢，原來啲米粉係要20幾蚊一碗，都幾貴，因為當地啲小店食係5-6蚊一兩就食到一碗。當地啲姐姐話呢，乾撈先至係正宗嘅食法，不過我就中意加湯，加湯會好食啲。個米粉確實係幾好食嘅，不過咧就真係大同小異啦，間個味都差唔多，咁又唔需要食到呢一間咁貴咯，我覺得。我諗呢間最主要都係做遊客生意。嚟得陽朔點可以唔旅拍呢？成條西街都係旅拍店啊！咁我呢一間咧喺小紅書有睇過推介嘅，咁就揀咗呢間。不過個裝有啲奇怪，價錢唔貴咯，399蚊。咁我哋就去咗呢個漓江嘅景色度影相啦。出到嚟個 feedback 都唔錯嘅，有30幾張底片，咁有10張徵收嘅，大家都可以睇下。夜晚咧又飛車去我哋食晚飯嘅地方，都想離開西街食下其他嘢。喺陽朔呢邊咧都好興食呢個牛八寶嘅牛肉火鍋。呢一間咧大部分都係本地人食緊，我哋喺大眾咧買咗個套餐先至166蚊人仔。裏邊咧有啲牛內臟我哋唔食嘅，咁老闆娘幫我哋換咗。成個套餐咧絕對係夠2個人食啊！佢啲牛肉都幾新鮮。去到第3日咧，我哋喺酒店食完個早餐就出發去我哋嘅行程啦。呢個早餐咧都係酒店包埋。今日咧我哋就預咗時間去御龍河玩竹筏啦，基本上嚟陽朔都一定會去嘅打卡景點。我哋咧就同酒店合作嘅鋪頭咧租咗架電雞自己揸車過去，沿路咧都可以睇到啲景色啊，視覺感受係好正。基本上嚟得陽朔咧都會自己租電雞出行。原本咧我哋係去咗網紅碼頭叫水鴨底嘅，但係我哋2個人超重啦，就轉戰嚟咗呢個龍潭碼頭啦。
喂，發現咧係更加少人啊，因為水鴨底嗰邊起碼要等成2個鐘先至可以上到呢個竹筏。咁我哋過到嚟咧係買3人竹筏嘅，咁大家要留意啦，2個人係唔可以超過160kg。咁我哋2條友仔咧都生得比較高大啦，咁但係過到嚟咧有意料之外嘅驚喜。呢一度咧係可以玩5個衝霸嘅，第1個衝霸係好刺激，然之後咧會發現成個身都濕晒。玩咗大概9個字咧，我哋就去食竹筒雞。呢一餐喺陽朔真係食過最好食嘅一餐，加上咧佢係新鮮嘅走地雞啦，啲湯係好鮮甜，而且好抵，100幾蚊啫。食完之後咧，我哋飛車20分鐘到啦，嚟咗呢一個景點啊，叫做一尺稻田咖啡。咁就喺一堆稻田裏邊咧有間 coffee shop， 沿路咧都可以睇到好多綠色嘅嘢，都係啲田啊、山啊、水啊，對隻眼十分之友好。我哋係下晝3、4點過到嚟啦，見到都幾多人喺度打卡。我覺得陽朔最靚嘅地方就係睇到好多原生態嘅山連山嘅景色。喺度影下相打下卡，留咗1個鐘之後呢，我哋又飛車翻去陽朔西街附近食嘢啦。其實咧，成個桂林同埋陽朔啦，你會見到成條街嘅嘢食都係差唔多，同埋都係食呢個啤酒魚。咁啤酒魚咩味道呢？我哋都冇食，因為都冇乜興趣。整體嘅體驗都唔錯嘅，過嚟放鬆 chill 下係幾正。